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illy。今日我又同大家開箱響拼多多買翻嚟嘅270幾蚊人民幣嘅咖啡磨豆機啦。呢個就係個磨豆機啦。咁我俾大家睇下嗰個磨豆機個近鏡。呢度有 fuse 啦，咁佢行280W嘅。佢個底部咧又有啲士啤 fuse 嘅，所以你燒咗 fuse 咧，可以自己換都得嘅。好，我哋睇下呢度寫咩先。個轉速就係310轉1分鐘啦，功率就係180火嘅。8字腳嘅澳洲式或者大陸式頭咧，插入呢個轉接器度。放豆嘅壺咧，佢有啲特別嘅，有個設計叫防跳豆喎。我哋打開佢先，咁就係呢一個裝置就會令到佢防跳豆嘅。咁我哋握翻埋呢個窿度先。咁呢啲嘢梗係要洗乾淨先用啦。咁我依家洗完翻嚟，再試俾大家睇。好，咁我已經洗好咗啦。呢個磨豆機咧就要校佢嗰個粗幼度啦。咁我校佢3啦。咁然後咧我就應該將呢一個嘢擺上去上邊啦。OK，咁咧就係話要開着個咖啡豆機先磨豆，咁先至會最好。咁我試開啦。開咗啦，咁我而家擺豆落，我再吸少少豆俾大家試下。好快已經磨好晒啦啲豆，已經冇得傷氣。咁我就熄機啦。好，我哋攞翻啲豆出嚟先。嗰個啲粉都好幼細，好均勻下嘅。我放大俾大家睇下。好，我哋試下用呢一個啱嚟去裝啲豆，睇下點嘅先。就係咁樣倒落去。咁你見到有呢一塊膠擋住，啲豆係唔會跳上出邊嘅。咁你都又磨好咗啦，咁我就閂機啦。跟住我哋睇下啲豆啦，磨出嚟嘅粉係咁樣嘅，我放大俾大家睇下。都係好均勻嘅啲豆。條片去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請繼續支持我嘅頻道 Billy C DIY， 訂閱、按讚、留言、分享，多謝你，拜拜。